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嘅時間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咧就係梅菜嘅準備前，即係早準備嘅梅菜。你準備好咗嗰個梅菜之後咧，以後咧我哋愛嚟蒸鯇魚或者燜其他嘢咧都係方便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咧今日最主要有啲咩材料咧？嗱，當然咧就係有梅菜啦。咁呢個梅菜咧，我買係甜梅菜，咁呢度係半斤，咁我呢度咧就28蚊斤，我買呢度買咗14蚊。咁翻嚟咧，我就用淡鹽水就浸咗佢半個鐘頭至9個字。咁其實你而家咧可以咁樣咧自己攞嚟試一試味。其實佢呢個淡味咧，就即係佢嗰個鹹好鹹嘅味咧，就已經係洗咗一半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咧，逢係啲梅菜咧要煮燜其他嘢嘅時間咧，你準備下做咗一個前頭嘅準備咧，係會好好多嘅，方便好多，擺喺雪櫃。咁以後咧就可以係成為一個快手菜。咁跟住仲有咧就少少薑蓉同埋少少蒜蓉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啲糖啦同豉油啦咁樣啦。嗱，我而家熱到呢個鑊咧就已經咧係熱晒，你見到大家都見到冇晒煙。咁呢個咧就啲梅菜咧係需要咧白鑊炒一炒佢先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咁咧推開佢咧就白鑊烘一烘佢，烘乾。嗱，我切嘅時間咧就已經浸咗半個鐘頭至9個字然啦，跟住咧再清洗晒佢裏面其實好多沙啊嗰啲咁樣嘅，因為始終都係晾即係曬乾嘅梅菜啦，咁啊當然有少少污糟啦，咁就洗咗啲沙啊嗰啲嘢出嚟啦，然後就順便就浸淡一淡佢啲味嘅。咁而家咧就烘翻乾佢，就唔好有咁多水分喺度。嗱，你可以見到而家一路咁樣烘住佢，烘乾佢，烘到一個程度。一陣間咧，我哋會再調翻味落去嘅。咁我自己嘅個人嚟講咧，我就中意擺啲即係薑同蒜落去。咁因為通常一般咧就愛嚟整下豬肉啦，燜下排骨啦，蒸鯇魚啦咁樣。蒸鯇魚咧，咁我擺咗少少薑落去嘅時間咧，咁就可以辟少少聲啦。咁但係其實一般你愛嚟梅菜蒸鯇魚嘅話咧，咁嗰少少薑係唔夠嘅。只不過我而家咁樣想咧，將個梅菜咧就整香啲咁解。一路咁樣烘，咁你開始咧要聞到少少嗰啲梅菜啲甘香味喺度嘅。烘乾佢。因為點解咧？咁你咁樣整咗預早整咗一大份喺度嘅時間咧，你之後咧，譬如有啲翻工嘅太太們啦、媽咪們啦，佢哋放工翻嚟好趕嘅話咧，其實咧呢個梅菜咧就可以好幫到手嘅。咁譬如嗱，我跟住就會示範埋咧嗰個聽晚咧，我就會示範埋嗰個分享啦，嗰個排骨茄子梅菜燜茄子排骨咁樣嘅。咁點做咧？譬如你禮拜六、禮拜日啦，你可以咧就將佢咧整好晒呢啲梅菜啦，買啲排骨醃好晒一份份，一家人一餐要食幾多個份量。咁你放工嘅時間咧，可能你只係去街市買幾條茄子翻嚟咧，咁你燜個排骨咧，咁就已經好方便、好快脆，因為事先你已經整好晒呢啲梅菜啦嘛。而家咁樣烘下去。嗱，個鑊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佢有啲鹽咧係炒咗出嚟嘅。個鑊底咧係會有啲白色。你見到個鑊底有啲白色嘅時間咧，其實咧就已經 OK 得噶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就會加翻少少油落去喺中間，唔使太多嘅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就會點咧，就將嗰啲薑葱同蒜擠埋落去，咁炒，咁全部炒翻埋一齊。有咗油之後咧，嗰啲蒜薑爆香咗，咁啊混落埋呢度啲梅菜一齊。唔夠油嘅話咧，你可以再斟多少少油落去。咁咧，你呢個時間其實咧就可以閂細少少個火嘅，唔需要太猛火。至於油方面咧，你睇下你自己需要幾多。咁呢啲咧就要靠你自己嘅經驗啦。冇經驗嘅唔緊要，你要睇到啲梅菜咧係油油潤潤嘅，咁就 OK 嘅啦。
我呢度咧就半斤嘅甜梅菜啊嚇。你見到有啲蒜啊咁樣爆咗佢咧就好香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咧，我哋又要調下味喎。呢度咧我就用稀少糖嘅，一向煮食咧我都係中意用稀少糖嘅。咁但係如果屋企冇人有嗰啲血糖問題嘅話咧，你用翻普通糖都得嘅。咁而家咧，咁我就再用翻糖炒翻佢。咁但係一般嚟計咧，我應該要再開最細嗰個火啦，炒熟晒佢。然後咧，始終佢雖然梅菜會係鹹，但我哋咧都俾翻啲豉油落去，香香地散翻啲豉油落去。收好豉油落去之後咧，個顏色又唔同咗啦，又靚啲啦。然後跟住咧，你可以見到咧，就會好香噶啦。至於糖嘅份量咧，就真係好老實講，一定要試味，係好個人嘅口味嚟嘅。而家啲豉油啊、糖啊嗰啲收勻咗啦，溶晒啦。我已經係閂到係最細嗰盞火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進行咩咧？我最中意煮餸嘅時間咧就係偷食，其實唔係偷食，係試味。個甜味咧，我就已經覺得夠，但係因為啲梅菜咧嗰個鹹味咧，我已經浸到佢咁上下，所以而家咧裏邊咧就唔係好鹹嘅。咁但係因為我用呢一隻原養嘅頭抽啊，咁佢呢隻咧係幾好味嘅。咁我就略嫌唔係好夠鹹。呢度如果你煮足咗味嘅話咧，你之後愛嚟燜餸嘅話咧，我可以同你講下。咁你自己咧就每次都要試味啦，因為每個人煮呢個梅菜出嚟嘅味道都唔同，因為佢本身咧再燜餸嘅時間咧，佢會再出啲味。所以如果你而家較夠味嘅話咧，你再去燜餸嘅時間咧，就唔使落得太多噶啦，就唔使再太多味落去其他嗰啲地方嗰度啦。咁就搞掂咗啦。咁我再試多次味先，因為再落嗰豉油落去。落多羹糖就啱啱好啦。呢度咧，我呢個咧係1個 teaspoon 啊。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落幾多都冇用啊，係靠你自己試味。因為咧，其實有時我哋睇食譜咧，話1個茶匙鹽，1個茶匙糖，1個乜乜乜咁樣，冇用㗎，因為每個人嘅口味都唔同㗎。咁所以咧，都係靠你自己咧，要試味先至可以成功。呢個前期菜咧就已經搞掂啦。咁一陣間我盛起俾大家睇下，再係點樣嘅。好啦，咁我頭先煮完之後咧，我通常咧就會揾呢啲咁嘅盒仔啦。咁然後合起佢咧，就攤凍之後咧就擺落雪櫃。咁每次要用嘅時間咧就會滗啲出嚟。咁睇下你自己要用幾多，要再去斟酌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大家做好咗呢一兜嘢嘅時間咧，咁你又可以好方便咁咧去準備你嘅晚餐啦。咁尤其是梅菜嚟講咧，如果我俾一啲帶飯嘅朋友啦，或者小朋友嚟講咧，佢哋係好好送飯嘅。咁通常我煮出呢啲餸用梅菜整嘅餸咧，梅菜蒸鯇魚啊、梅菜炆茄子啊，各樣嘢嘅時間咧，我通常都會煮多少少飯，因為呢個咧都係白飯小偷嘅餸嚟嘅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